今晚有冇人想聽開心事？定係今晚有人入嚟就係為咗聽開心事？阿 sa 2022年嚟日本啦，咁就而家感情穩定，而家感情穩定啦。咁就下星期咧，咁其實因為我嚟咗北海道咧，我係未去過富良野嘅，OK。咁就下星期會去一轉富良野，咁啊希望睇到雲海咯。啊，又係嗰啲問題咯，好得意，大家都會覺得，喂，你住喺北海道啊，美瑛同富良野有咩玩啊？我鬼知啊，我都未去過。嚇，你住喺北海道咁耐冇去過，真係冇去過。我會去旅行，好短嘅，好短嘅，三日內完成嘅旅行啦。咁啊，骷髏仔就會留喺度，由我啲 staff 幫手湊啦。同日本人拍拖，阿 sa 唔中意日本人。我而家同我個名有啲似嗰個香港藝人咧，阿 sa 啦，阿 sa 嘅老公係年輕11年，係咪？年輕11年。我而家個年下男友係冇年輕咁多嘅 ，OK？ 但係年下男友係啦，我而家有個年下男友，咁係香港人嚟嘅，係啦。咁因為佢係年下男友啦，佢成日都好驚我好快死啦，咁所以要逼我做 body check 嘅 check 呢樣 check 嗰樣咁咯。人生好得意啊，我覺得，即係佢咧係一個16年前定15年前，總之15、16年前喺有一次機遇，我係見過佢一次，我哋同場過一次 ，OK， 係啦，然之後。而家我哋喺日本係一齊，好快死嘅太誇張，佢好搞笑，佢驚我，哎呀，即係我老啊嘛，我老過佢啊嘛，佢係年下男友啊嘛，佢驚我呢度唔舒服，嗰度唔舒服，你可唔可以去 body check 邊度 ？body check 邊度？你可唔可以 check 乜嘢？你可以唔好做啲乜嘢？你哋點樣咁樣？咁咧我就冇咁快死啦，可以陪佢耐啲啦，咁咯。好得意啊，係啊！佢係一個應該咁講，窮會令佢變成魔鬼。咁佢係窮嘅 ，OK。咁所以佢一窮咧，佢就係一個魔鬼。但係佢咧，如果揸車喺街咧，見到有俾車死嘅貓啦，佢係會停低架車啦，然之後落去。抱起隻貓啦，即係佢試過啲車度去有啲貓嘅眼球已經係跌咗出嚟啊，即係死得好難睇。咁佢會落車抱起佢埋一邊，然之後聯絡警察咁樣咯，係咯。咁咧，我哋上次喺街見到有隻行路好似跛嘅貓咧，佢會即刻扭個車去埋一邊。哎呀，佢有隻貓受傷啊，咁樣咯，係啦。當佢暖男嘅時候，好暖男咯。咁如果有一個人喺身邊互相支持啦，互相鼓勵同關心啦，咁好簡單啫。人無論你邊個喺你隔離都好，即係就算你而家喺我隔離都好，我都係想你過得好噶嘛，係咪？即係你唔會希望人哋過得唔好噶嘛。咁但係都有句貧窮會令佢變成魔鬼。咁有一日我唔知佢會唔會富裕啦，但係我期望佢。一直好啲咯，即係無論係生活啊、金錢啊，或者佢想做嘅嘢，可以令佢好啲咯。佢啲大志勁抽過我，即係可能如果佢有錢，佢要可能要做孤兒院嗰啲嚟嘅。但係呢個好善良啊，真係係啦，但係好唔現實，係咪？咁都冇所謂嘅。如果佢有能力做到，咁咪做咯，係嘛？我而家首先加油嘅就係我下星期終於有個旅行啦，終於有個富良野嘅旅行，好開心啊！我好期待啊，係啦，希望我同我呢個穩定交往嘅伴侶啦，係唔好嗌交得唔得？好搞笑，係啦，阿 sa 而家封盤，係咪啊？啲報道寫係咁寫咁啊，封盤。係啦，而家封盤啦，咁就希望餘生啦，有你哋啦，過得開心啦，多謝大家一直支持啦，多謝大家送一啲你哋珍貴嘅嘢俾我咯，多謝。